Vicky 嚟啦 ！Hello， 我哋邊？哦，我哋要單啊！單，追單，up up， 追單，阿จ้追 up， 要啲單先有單，嗱落緊去啦 ，up go up go up， 請保持喺座位度。後去到機場嘅港的確，開太空飛碟前請小心。我哋跳到太高咯喎，我哋。咁啊，兄弟邊㗎？新話就唔知，如果講呢間係乾淨嘅新話，新話就見過係咪啊？不過都係唔知佢有冇裝修。好耐歷史嘅。一樣㗎，一樣㗎。但係點解人哋等？啊？呢度新啲咯。茶酒啊，呢個啲人都係咁啊，但係點解啲人要排隊排嗰度？佢跟住話一樣啊嘛，但係點解要排咧嗰度？佢見佢排隊買麵包啊！哦，係咩？有啲呢邊新啲。我出去買落，裝潢。你睇住我啲細。啊！啲茶酒好飲，幾多茶？即係你要食飯就喺呢間。沙爹牛面。我試下個肉冰先。我試下沙爹，行呢個沙爹。即係你嗰個就濃縮啲個湯汁濃縮啲。其實就咁樣叫呢啲佢要煮啊嘛，沙爹又轉頭。
幾多相架嘅。哦，相架你就喺呢度買，誒，即係你喺 Beyond 嗰度呢度買。係啊，我都要再買多幾個。嗯，使唔使買過呢啲穩陣啲咧？相架？即係擺相架落去，即係哦，穩陣啲。呢個都係12蚊啊？係啊，有25蚊。呢個25蚊啊？係，咁呢個可以唔使話一啲都就跌落去啊嘛。哦，你買你如果相架唔大就細個都得，細個佢冇寫價錢就細嗰啲唔使，因為細嗰啲本身佢有嗰個座嘅。但係你大嗰個冇係嘛？大嗰個冇。冇就要買啦。買一個啊，買一個。買一個。咁好穩陣㗎，佢又1蚊就係哦，你啱買一個，買一個。我今日一陣攞相。嚇？我一陣去攞相。我個皮丘就係差唔多佔咁高度就可以突出嗰個磚頭咧。係咪？如果啱啱好到磚頭嗰度。有 lock in 啊？睇下有冇優惠啊？嚇？你 lock in 啊？係啊，我要佢呢度係淨係支付寶得㗎嘛，係咩？要開定支付寶。我揾到你嗰啲咩？嚇？我揾到你嗰個咩？聽唔到。皮丘嗰啲啊？嚇？皮丘。係咯，你有呢個啊嘛。哦。相架咧？喺我度咯。哦。你呢個就可以托得起㗎啦，唔會跌落嚟。唔係，我唔夠高，我加多呢個啫嘛。呢個我已經擺咗喺度㗎啦，擺咗花槽㗎啦。呢個咁輕，佢會唔會吹走啊？唔會，我揾繩，我就貪佢呢個有窿有窿，揾繩翹住佢啊嘛。如果揾木嗰啲冇窿翹唔到。就你仲有冇嘢啊？好啦。即係8盒。嗰個架一定要配合8盒。隻下低，隻下低，係啊。呢個係咩？淮山。呢個咧叫咩？呢個芡實。個重量嘅600
184，兩隻都1300，1400。咁啊，一盒花膠就1200，都3000。啱啱兩隻煲晒。次都係跟翻佢嗰啲煲湯翻，你可以攞幾張翻英國有啲材料，你咪買嚟煲咯。你喺白煲度煲都得，唔使睇過。攞幾張翻就跟翻佢嘅蒸汁，黑河煲咩湯水，酒豆千倍。我要煲嗰啲牛肝，有牛肚糕。正啊！次次行街行到咁上下，特登走上嚟樓上廁所。哦，係咩？去到吳生嗰度咧，就上去吳生嗰度個廁所。哦。上去姚莊園嗰度飲杯咖啡都幾好㗎。飲過啦，同阿 B 去過咯。係咩？係啊。幾時啊？未去英國之前咯。係咩？你有上去飲過咖啡咩？係啊。同爸爸。老豆唔捨得俾人出面啊！我你唔飲我飲。可以啊，飲杯咖啡咯。係飲杯咖啡好好食嘢啊！係咯。係啊！即係嗰陣時啱啱好有少少太陽。要唔要飲杯啊？你飲唔飲啊？飲咯，反正都冇嘢做。嚇？飲咯。但係唔係點啊？呢個過馬路就係咯。係咯。喺呢度行上去喎，又危險喎，又行斜路喎。啊，個膝頭哥先知道，原來我唔行得斜路喎。
你喺邊度行上去？喺呢度行喎，唔識得喺呢度入喎。哦，咁你繼續行冇嘢睇㗎？冇嘢睇，我以為呢度唔通上邊啊，我要去上邊啊嘛。哦。原來呢度有啲搭上去嘅。你嚟睇下，樓上有啡飲。有啡飲。以前呢啲好似係俾馬蜂人隔離。係咩？好似係喎。你話如果你住翠雅山旁夜晚黑去街咁樣翻去，係咪好靜啊？係啊。咪係咯，都 OK 嘅，佢樓下就係美孚啦。都麻太靜。幾時都冇人搭㗎喎。係咯。假期6日就多人啲。邊度啊？邊度？一樓咯。好少啊，就算搭幾多站。往上後各位按電梯上行。我哋初初出嚟就係咁咯。係啊。冇人嘅喎，我嗰陣時同阿 Tess 咪坐呢啲草地咯，同阿 Lobby 喺度，嗰陣時仲係抱住佢。咪喺呢度咯。喺呢度咯，係啊。梗係冇人啦，係得我哋兩個。係喎。咁早，同埋唔係假日，假日就有嘢。入去睇下嘢先。嚇？入去睇下有咩？咁啊入去睇。唔係坐出邊好啲啊！入去買嘢飲先啊嘛，入去啊！你去飲啊！你去一齊睇啊！一齊睇。幾好啊！個設計。呢個不嬲度都係咁設計嘅啦。你如果用紙杯嗰啲蓋咧，嗰次嚟咁樣飲佢先至，我先知道原來啲紙杯蓋可以得落去。我以為初初唔識啊嘛。麥當勞都係咁㗎。係，但係我初初唔識咧，就由得佢棟篤企喺度，唔識得咁急。拍落去啊嘛。攤到啲好熱。係。即係如果你揾 friend 咧傾偈啊咩成啊，你同呢度喺度坐大半日都冇人理你。係啊。傾偈就最平日咯，不過你放假咧有位你都係坐成日嘅。咁啊係，咁啊你整衰衰哋整件，一人整件蛋糕咯，幾好。係啊。唔係佢都有嗰啲意粉嗰啲嘢食定係？有咩都有。哦，咁啊 OK 啊。我淨係咩？我覺得而家會好啲咯。如果熱天，我驚會蚊滋多，即係嗰啲蚊。係啊，夏天咧就會多蚊啲啦。係啊，而家就好啲。秋涼我先夠膽坐喺度㗎咋。係啊。你話如果7月8月，我真係唔制啊，又熱。係啊，如果出汗我就唔坐出嚟㗎啦。坐啦。而家都仲涼涼地 OK。我係貪佢出邊嘅，入邊我使乜去啊？
唔好唔丟門啫。尤其喺翠雅山旁嗰啲啊，哎呀，嗰啲櫃面真係悶。你飲到啊而家？你要煨下飲到㗎啦。啲咖啡係要趁熱飲㗎嘛。你有冇同我走糖？佢不嬲都唔會加糖㗎，咖啡唔會自己加糖嘅。你唔好太大啖，太大啖。唔係好熱嘅啫，你試下。你淡淡地都 OK 咩？係啊，以佢份量嚟講咧，佢貴係貴過出邊少少，貴兩樣嘢。第一就係貴個環境，第二咧就係佢啲咖啡豆咧靚少少。但係如果出邊你 Starbucks 咧都係42蚊咧 ，Starbucks 個杯咧就會係咁高嘅。即係你飲極都飲唔晒嘅。係啦。但係佢可能係多奶嘅啫，飲落咧就淡啲嘅。咁呢啲咧就濃啲嘅，係啦。佢係好飲啲定 Starbucks 好飲啲？佢好飲少少，但係未至於係超級好飲，好飲少少。我飲過喎，但係我冇感覺。同你飲過，好似嗰次去法國醫院唔知做激光。哦，係啦係啦。佢啲熱度啱啱好啊，啱啱好，唔會辣嘴啊，啱啱好，但係又夠熱。點解環境先？正話喺度等緊嗰陣時咧，我差唔多個位都去試下，係咪啊？所以先覺得呢個位係最正。實擺個機喺度。啱啱可以遮到實，但係又有少少太陽曬。係咪啊？擺到少少。揸住個咖啡，嗰個嘜頭顯示出嚟。你點睇到佢 OK 啊？拍片㗎嘛，片嚟嘅嗰個。我知啊，咁都未 stop， 你點知佢 stop 咗？佢冇 stop 啊，片嚟拍片啦。我以為你 stop 咗我就。唔係，嗱，試下影相先。嗱，而家有太陽開始熱啦，頭先冇太陽啱啱好。你同我飲好多啦。呢度傾下偈飲嘢。梗係啦。如果你有心傾偈咧，就唔好咁急飲晒。慢慢飲。一啖一啖慢慢嘆，我都飲到剩翻少少。印象中，我覺得呢咖啡好飲過 Starbucks。好飲少少。呢度咧，如果阿 B 俾佢走都唔怕嘅住，不過唔好啊，嗰度樓梯口。有好多樓梯啊。樓梯口你捉唔住嗰個去。拖住佢慢慢行。但係最慘你唔拖嗰陣時，佢走你追唔切咧，我好怕。估唔到我呢個6000幾蚊抵啊！嗱，14年號，而家24、10年喎，1年都係200蚊。我喺英國，我嗰副漸變咧，去到都4000幾蚊嘅，都一路有帶。有時咧揸車咧有陽光咧，佢會自動轉色。我就要帶咯。所以我嗰副太陽眼鏡都配咗300幾蚊嘅，都一路唔使用。哦，係啊。哇！而家同轉色同唔轉色爭好遠啊！你可以睇下。轉色咧，對嗰個顏色再深啲㗎嘛。你有近視㗎嘛？但係佢嗰個太陽轉色咧，當堂個眼唔殘啦，幾舒服嚇。所以我1年600蚊，而家啱啱10年，我
最記得14年嘅6月份，啱啱10年，爭半年，唔係啊，爭4個月，一年600蚊，一個月都係150蚊，話平唔平話貴唔貴？唔係啊，唔係，一個月都係平。你呢啲如果用到10年8年就咁。抵。不過我嗰張按摩椅用咗5年，一個月都係400零蚊，而家用一個月400。你差唔多密用㗎嘛，即係你日日都用，仲要係幾個一齊用。仲有啊，所以其實係家姐個禮拜都會揼骨，都成400-500蚊啦。佢做雖然佢都會揼，但係佢屋企有部機咧，佢就會揼少啲咯。揼少啲，即係佢就喺屋企部機可以頂到。佢有晚早翻嚟，佢就去做去按摩啦。佢又按嗰個叫咩啊？叫咩？平台。淋巴。啊，淋巴係，佢主要係淋巴。2拍佢1拍唔夠，2拍都5。點解我要買咧？嗰陣時好興頻頻上深圳一個禮拜。哦，係啊，嗰陣時你計一次都使成1000蚊。雖然平啊，佢100蚊有。而家唔得啦，而家翻大陸咧，你100蚊只可以俾小費都唔知夠。嗰陣時我同嗰啲雀友嗰啲姑娘啊，嗰啲成班上去咧，咁大家食飯都係 AA 嘅。咁你雖然揼骨平啫，你食飯嗰度唔平。你計晒所有嘢都要1000蚊，即係以前500蚊到啦，而家點都1000蚊。咁我計下點解我唔買咗？你用你用20次盤啦已經。係咯，咁我自從買按摩椅我就冇上深圳，係咯，少數拍出嚟。你唔好話我都用咗4張啦，唔係張用咗4張，咁樣嘅方法最好。哇，好舒服啊！係啊，風好舒服。誒，佢夜晚黑有燈光喎，點解夜晚黑都有人啩？我諗都好事。住喺度啊，或者食有餐廳㗎嘛，食嘢都有嘅，都有啲人。你影咗出嚟嗰個環境係靚過你現場睇喎。係咩？好得意。哦。你呢個相機係香港？一陣先啦。咁就落嚟喺呢度得咯。你飲晒未啊？咩啊？我真係好，佢就係因為好飲啊，所以我有件事一啖又一啖。你話我？唔係，我可以坐喺咖啡廳嗰度等你。唔使一齊睇咯。好靜啊，靜到啊，真係。呢度唔好話，咁佢上幾級樓梯先上到雍雅山房㗎。係咩？我唔係仲要上咁高喎。上邊其實係咪住人㗎？係啊，係房嚟㗎。哦。check in 㗎。係咩？有人 check in 㗎喺上邊。係啊，上邊係 check in 啊，上邊先至係酒店啊。哦，都仲有咁長樓梯啊！咁仲有咁高，我點行啊？咁唔使行啦，睇下咪得咯，喺度裝下咪得咯。你就得，但係我要喺度等你咯，我冇理由上咁高樓梯喎，因為頂唔順啊，太高啦。咪唔使上，我裝下都得啦，上。高到咁啊！你睇。係咯。
唔係呢度斜路都行到上去，不過唔斜路我都好斜啊痛。斜！你行翻下邊嗰層啊，睇下邊嗰層啊，啊，睇下邊啊，係展覽嘅啫，下邊。睇下展覽。咳到咋，膝頭哥都痛。行展覽啊！你呢度影相仲靚喎，幫你影一張啊喂！呢度真係可以睇晒成美孚喎。影得嘅 OK 嘅。睇先啊，巡下。冇呢邊，要呢邊。呢邊。哇！呢度影，我哋兩個字。你影咗先，你影咗先。嗰啲，係啦。哦，展覽啊！鎖住。哦，鎖咗，哦冇開啊！10點，星期2至日，今日星期1啊，咁你星期一喎。即係冇開咯，哦，係啊，淨係今日唔開喎。冇乜嘢睇，好鬼靜。入邊有冇人睇場咧？冇咯，就係。即係我都唔。